好，接住我哋奉獻嘅時間啦，奉獻嘅教導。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睇一段嘅經文啦，就係創世記嘅14章啊。大家可以打開你嘅聖經，創世記14章。我會好快，因為敬拜今日有啲長，我會極快地講完我要講嘅嘢。咁啊，等牧師可以多翻啲時間講到啦。好，咁啊14章，我哋睇18到20節，我哋一齊讀呢段嘅經文啦。好，嚟預備好，睇先，啱啊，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又有撒冷和麥基洗德帶着餅和酒出來迎接，他是至高神的祭司。他為亞伯蘭祝福，說：願天地的主、至高的神賜予亞伯蘭。至高的神把敵人交在你手裏，是應當稱頌的。亞伯蘭就把所得的拿出1/10來給麥基洗德。弟兄姊妹，呢段經文嘅背景咧係發生乜嘢事咧？嗱，若果我哋睇翻移翻上前少少咧，我哋就見到咧17節嗰度咧，佢講緊咧亞伯蘭擊敗咗基大老馬同埋佢嘅聯盟，咁咧就翻去啦。咁然之後咧翻到去嘅時候咧，有2個王出嚟接佢嘅，係邊2個王啊？經文寫17節嗰度。一個頭先講咗啦，麥基洗德啦，另一個咧就係所多瑪王啦。咁啊有呢2個王咧嚟接佢，咁啊係一個咩叫地方咧？叫沙彌谷，所謂王谷。咁咧其實咧有個代表意思咧，就係一個好多王聚集嘅一個地方。咁樣嗱，個重點係乜嘢咧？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講嘅就係一樣嘢，就係奉獻係超越律法嘅。同你講，奉獻係超越律法嘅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一睇亞伯拉罕啦。所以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呢段經文係發生記載喺創世記嘅14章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啊，問大家一個 IQ 題：頒布10誡係幾時啊？係邊卷書？出埃及記嘅記咗好多懶音啊！今日出埃及記係啦，摩西所以亞伯拉罕呢個亞伯蘭啦，後來改名做亞伯拉罕啦。亞伯蘭呢個時候去奉所謂嘅11獻俾麥基洗德嘅時候咧，有呢一個11奉獻嘅觀念未啊？未有㗎，所以咧未係規條㗎，所以我要將11獻出嚟咧，未係一個明文規條咗嗰啲人要咁樣做噶。所以嗱，首先大家要記得呢一樣嘢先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睇咯嗱。咁我哋知道亞伯蘭救咗佢個侄仔羅德啦，然之後佢就翻去啦。然之後亞伯蘭對佢做麥基洗德對佢做咗一樣嘢嘅。嗰度寫佢對佢做咗啲乜嘢啊？18節嗰度係啦。佢翻到去嘅時候咧，麥基洗德咧就帶住餅同埋酒出嚟。聖經描述麥基洗德係乜嘢啊？係至高上帝嘅祭司，至高神嘅祭司。然之後咧19節嗰度咧，佢就講佢為亞伯蘭祝福啦。嗱，所以咧我哋從聖經嗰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所以乜嘢叫做至高上帝嘅祭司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可以體會咧，就係其實佢係代表上帝嘅代言人啦。係啦，佢代表上帝嚟到佢哋中間啦。咁所以今日當原來佢嚟到去當亞伯蘭打完嗰場，即係將佢個仔救，唔係羅德都去將佢侄仔救翻出嚟，而佢行出去迎接佢、祝福佢嘅時候，係代表上帝去同佢講你贏咗你場仗啦，我祝福你。最犀利係乜嘢？個祝福講乜嘢啊？佢同佢講：願至高嘅上帝、天地嘅主賜福俾亞伯蘭，至高嘅上帝將敵人交喺你嘅手裏面，佢係應當稱頌嘅。佢係講緊嗰場仗，所有嘅榮耀都係歸俾佢嘅神。而嗰一刻咧，因為咁樣做嘅時候，亞伯拉罕覺得好感恩、好感動、好開心。佢就透過麥基洗德呢個人，將佢嗰1/10獻咗俾佢嘅神啦。所以當我哋今日去睇呢一段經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咧，從一個咁樣嘅角度。首先我哋要記得一樣嘢，其實亞伯蘭今日去咁去奉獻嘅時候，未有一個明文規定佢要咁去做，但係冇明文規定佢要咁去做，點解佢仲要做咧？點解咧？其實就係單單因為佢覺得好感謝佢嘅上帝，好感謝
呢一個麥基洗德嘅祝福，好多謝佢嘅神。但更重要係乜嘢呢？原來當我哋從新約嘅角度，我哋再睇翻麥基洗德嘅時候咧，好有趣嘅。麥基洗德係佢個名嘅意思咧，係公義嘅王啦。佢係撒冷王，意思係和平啦。嗱，如果你有稍為有少少印象，公義和平。然之後咧，麥基洗德係一個咩咧？佢既係一個祭司，亦都係一個王。然之後若你再如果我哋睇翻希伯來書去形容麥基洗德咧，佢係無父無母啦，無生無死啦，好有趣喎！當你將所有呢啲描述去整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現原來咧麥基洗德亦都係預表咗一個好重要嘅人物，就係耶穌基督，就係我哋嘅上帝。所以當我哋今日再去睇呢一段經文嘅時候，對我哋嘅反思係啲乜嘢咧？原來今日當我哋奉獻嘅時候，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會變咗係一個習慣啦，係一個責任啦。頭先冇講到一個好重要嘅人物，就係所多瑪王。其實呢一度咧有頭先講嘛，有兩個王咩？一個係麥基洗德，一個所多瑪王啊嘛。咁啊，所多瑪王其實好似就係一個對比嘅，同麥基洗德。咁啊，麥基洗德見到亞伯蘭翻嚟，佢就祝福佢，係咪？咁但係你睇下，你留意下，所多瑪王見到麥基洗德嘅時候，唔係見到亞伯蘭嘅時候，同佢講乜嘢？佢同佢講啊，佢話：你將你嘅人俾我，財物你自己就拎走啦。即係乜嘢啊？我要你啲人，你俾晒你啲人我，你就拎走你啲錢啦。即係啲咩？係一種交易嚟嘅。然之後亞伯蘭同佢講咩啊？就話：凡係你嘅嘢，我一啲都唔要啊！費事你話係我令到亞伯蘭有錢嘅。即係你會見到咧，從所多瑪王身上，我哋見到，原來喺佢心目中呢種嘅奉獻係一種交易。咁當我哋將同麥基洗德同亞伯蘭之間嗰種嘅奉獻去對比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大嘅提醒啦。今日當我哋奉獻嘅時候，我哋嘅心態，今日講心態就係，我哋會唔會忘記咗？其實今日我哋奉獻係講緊一個我哋對上帝一個感恩嘅回饋咧。我哋真係好多謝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面所做嘅一切。我哋好多謝今日我哋所擁有嘅一切。我哋知道呢一切都唔係嚟自於我哋自己，一切單單出於上帝嘅恩典。所以我願意將我當納嘅1/10歸俾我嘅神。超越一切嘅規條律法，唔單純係牧師話俾我聽，喂，做基督徒要俾11奉獻，唔係咁樣，係因為我哋對上帝嘅感恩同愛。而另一個提醒就係，原來會唔會有陣時候我哋喺奉獻裏面，我哋會好似所多瑪一樣，係一種所多瑪王好似一種交易嘅心態呢？我俾咗奉獻，我就能夠得到咁多，係咪我俾咗我就係一個好嘅基督徒呢？咁啊，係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啦。因為差之毫厘就謬之千里。你可以每個月一樣俾緊奉獻，但係若果我哋個奉獻觀一啲嘅心態錯咗嘅時候，我哋 even 我哋係做同一樣嘢，我哋都係做錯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記得就係今日當我哋奉獻嘅時候，我哋係單單回應上帝對我哋生命裏面嘅愛。我哋好似亞伯蘭一樣，佢係自願嘅，冇人逼佢。但今日即係好似新約講，我哋係甘心樂意擺上俾我哋嘅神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帶住個甘心樂意嘅心，繼續將我哋嘅11奉獻預備，我哋交俾我哋嘅神啦。有請招待隊啦，亦都請各位弟兄姊妹站立。我哋而家咧收取今日嘅奉獻啦。線上嘅朋友，你都可以咧透過而家熒幕上面嘅方法去俾今日嘅奉獻啦。主願意咧，你繼續咧嚟到我哋中間，你繼續咧，你聖靈咧，你帶領我哋。主，你今日咧透過麥基洗德同埋咧
所多瑪王咧嚟到提醒我哋，主今日我哋奉獻嘅心態係乜嘢咧？我哋今日我哋係因為單純回饋上帝你嘅愛嘅一個擺上，還是係主我哋已經將佢變咗一種律法、一種規條，係唔做唔得嘅嘢啊？所以我哋伴隨住嘅係可能係好多嘅責任啦。當我哋做唔到嘅時候，我哋好多嘅內疚啦，好多嘅自責啦。主，然而主今日願我哋回歸一切嘅開始，就係上帝神啊！當我哋每一次我哋甘心擺上我哋呢啲嘅奉獻，無論係多少嘅時候，主啊，呢一切都係出於我哋去感謝。主，我哋感謝你仍然讓我哋有生命氣息，我哋感謝仍然讓我哋仍然足夠過活。我哋感謝你，可能咧我哋有嘅唔多，但神我哋有之餘，仲有能力祝福出去。主，我哋好感謝你，就係上帝神你賜予我哋嘅一切。主，呢一切本身都唔係屬於我哋，係我哋白白得你。所以主啊，願意你繼續帶領我哋，主讓我哋喺今日，當我哋面對我哋所得嘅事情，我哋數算，可能我哋有陣時候我哋都會數算我哋有啲乜嘢嘅時間，我哋都謙卑我哋自己，我哋真係將到一切，我哋再一次歸翻俾你，因為一切都出於你，天地萬有都係屬於你。所以主求你咧繼續咧帶領我哋每一個，多謝你，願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。以上祈禱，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，阿們。